缺點喎真係。好大缺點，太完美，太緊張。有冇事例啊？例如咧乜嘢啊？由普通嘅即係可能出個街帶個手袋，以至去到大件事。買間屋。例如買間屋啦，又或者我哋搞 party 啦，有呢個好朋友喺度咧，我哋全部唔使用。全部做得好完美㗎啦。唔使揀。咁呢啲唔係話有缺點，你係讚緊佢優點嘅。好嘢嚟㗎嘛。我唔算啦，發揚嗰邊知唔知啊？我諗朱茵嘅缺點就好明顯㗎啦，就係比較嬌小啦，係咪？咁一字排開咧，好多時就好似好蝕底咁樣樣。咁但喺我哋自己班朋友裏邊咧，就會覺得，即係因為佢身材嬌小，我哋特別好錫佢啊，好中意保護佢啊，咁所以其實佢賺晒嘅。但係你哋點錫都唔夠台下